歡迎各位啲友全面進場。8月19號禮拜二嘅第四節，我哋繼續去跟進下香港嘅最新情況。有兩單消息要同大家分享嘅。第一單消息，港元拆息全線向上，同樓按相關嘅一個月拆息連升5日，咪升到去2.5741厘。第二單消息，據路透社嘅報導所講，地產商及其債權人出年恐怕會面臨住更大嘅壓力，因為地產商出年到期嘅債券總額按年將會大升近70%，至到大約71億美元，折合大約554億港元。有分析表示短期內商業地產復甦嘅前景渺茫，加上籌集新資金嘅渠道減少，意味着將會有更多嘅地產商難以履行還錢嘅責任。好啦，喺講落去之前，首先要呼籲各位益友記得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多謝晒大家嘅支持。我哋先去睇下港元拆息飆升嘅情況係點樣啦。隨住金管局早前連番入市沽美元同埋買港元，令到銀行體系結餘係縮減，連帶港元拆息都要上升啦。其中同供樓相關嘅一個月港元拆息飆升至到去2.57417厘，連升咗5日之餘仲創咗近3個月嘅新高。到底業界又點樣睇呢？經絡按揭轉介首席副總裁曹德明預期港元拆息將會係反覆向上㗎，更加有機會係挑戰3厘半嘅水平，即係話 H 按嘅按息將會觸及3.5厘呢個封頂水平一段時間。不過美國聯儲局最快今年內會減息㗎啦。曹德明估計到時候港元拆息將會跟隨回落，香港嘅銀行亦會跟隨自身嘅商業策略，不排除會下調最優惠利率，即係 P。到時按息都有機會再度回落㗎。即係講到好似冇咩嘢咁喎。好啦，中原點啦？中原按揭董事總經理黃美鳳表示拆息回升就有助港美息差有所收窄，並且係令到套息嘅誘因減退㗎。佢預期年內嘅拆息水平仍然都會低於5月前嘅水平㗎。加上預期美國將會喺今年內減息，美息回落就會有利拆息向下。預期今年內嘅最優惠利率同埋 H 按嘅封頂息率將會有所下降。本港嘅按息仍然都係處於減息週期㗎，相信息率正常化對樓市影響不大，不會影響樓市復甦嘅步伐。總之就講到話好似冇咩大問題咁啦。但係我留意到同一個人就黃美鳳喺今年嘅5月27號嘅時候就響星島日報寫咗一篇文章。當時佢咁樣寫㗎佢話最近5月份嘅拆息大幅下跌，同供樓相關嘅一個月拆息喺5月份由高達3.98厘急跌超過3厘，至到係得返0.56厘啫。咁就連帶市場嘅按揭息率亦都由3厘半大幅下跌至到去1.97厘，哇！跌幅達到1厘半啦。以平均按揭額500萬元嚟到計算，每個月嘅供款可以減少4046蚊減幅就係高達8%。因此供樓人士嘅供款負擔就明顯減輕啦。當時佢就好似一個喜訊咁樣話俾大家聽，喂！呢個 H 按下跌啦，下個息率，所以抵好多啦，係咪一個月就供少大嗱4000銀。咁而家又點呢？係咪喂，個港元拆息飆翻上去嘅時候，而家飆到幾多呢？2.57厘，即係話一般嚟到講嗰啲按揭如果以3.5厘嚟到封頂嘅話咁你 H 加2.57就其實等同於封咗頂噶啦，就3厘半，即係話又反彈咯喎，係咪咪反彈翻去3.5厘咯，即係因為封頂嘅息率3.5即係話而家嗰啲嘅供樓客每個月嗰個供款
平均嚟到計就會多咗4000銀啦，即係咁樣講啊嘛要。點解佢即係嗱呢啲係咪報喜不報憂呢？喂，港元拆息跌嘅時候咧，就敲鑼打鼓話俾人聽供樓抵咗啦，係咪？因為嗰個嘅利息嘅成本下跌。喂，咁而家彈翻轉頭，點解唔講呢？佢又講另一套咯喎，係咪？又話唔會影響樓市復甦步伐嘅，冇問題嘅咁樣。實情呢個港元拆息，如果大家有聽我哋節目嘅，我哋一早都話，本嚟就應該要升好耐㗎啦。我哋都有提出個疑問㗎，係咪啊？大家有冇印象先？我哋有講過呢一個議題嘅。我哋就話喂，係唔係人為地壓低咗呢一個嘅港元拆息，令到嗰啲地產商還債嗰個嘅負擔係有所減輕呢？因為地產商借錢佢通常就係話 H 加幾多厘咁樣借㗎嘛。咁你個 H 壓低到佢去咁低嘅時候，咁佢個利息成本咪低咗咯？係咪為咗打救啲地產商呢？好啦，去到而家卒之咧就係冇法子啦，醜婦終須見家翁。你冇可能咧長期咁樣令到嗰個港美息差係咁大嘅，因為銀行體系結餘會跌㗎嘛，咁你始終都係要回彈㗎啦。咁而家咪回彈咯嚇，咁呢個就係正常操作啦。正常就應該係要港元拆息回彈嘅，依家分分鐘都未彈夠添咁所以即係點解當初有一段時間，即係尤其就係我唔知啦，可能咁啱得咁巧啦，巧合啦，係咪啊？新世界話尋求呢一個再融資嘅時候，嗰段時間咪就係呢個港元拆息跌得好交關嘅時間咯。就已經有一段時間應該要升嘅，而冇升到，係咁樣嗰啲錢流走咁好啦而家卒之咧就叫做係升翻啦。咁咪呢個咪就係聯繫匯率個機制咯，你要執行啊嘛，係咪啊？咪點維係咧咁我就睇到信報有一篇嘅專欄。咁就話而家個港元拆息復常先至係考驗嘅開始噃。咁就文章提到話，今年5月有一筆咧1300億元嘅熱錢湧入咗香港銀行體系，令到港元拆息迅速壓低，咪使到香港人咧再次感受到零息嘅威力。最貼身嘅咧就係莫過於銀行定期息率大幅走低。於是乎咧，資金就轉喺股市當中尋找一啲高息股票嚟到代替啦。咁於是乎而家咪係咁炒港股咯，亦都有好多大陸資金喺度炒起咗咯。好啦，咁但係點解佢話呢一個港元拆息回彈先至係考驗嘅開始啦？因為喺今年嘅第二季度，香港嘅 GDP 啦，就話按年升咗3.1%啦，主要咧就受到金融業務同埋係搶出口嘅表現帶動啦，即係話要趁住呢個關稅實施之前嚟到去爭取嗰個嘅出口啦。咁社會仍然喺度爭論緊香港嘅經濟係咪已經出現咗無就業式嘅復甦呢？尤其就係話6月份嘅本地零售只係按年微升咗0.71%，就差過預期㗎，就更進一步反映出熱錢流入未有令到個實體經濟受惠㗎。而家啱啱先政府發布咗最新嘅失業率上到3.7%啦，係敲響咗個警號。如果加埋就業不足率即係失業率加就業不足率，就係超過5%㗎。咁所以你話實體經濟有冇受惠啊？錢就湧入嚟啦，所以來來去去就係話嗰班有錢佬繼續咧嚟到去賺盤滿，但係基層中產往往個浪一冚埋嚟嘅時候，最先浸死嘅就係呢班人。好啦，去到咧冇事冇幹啦要復甦啦，係咪啊？到分享經濟成果嘅時候，就有錢佬分先啦，梗係基層咪最後咯。我哋呢一個理論永遠都準確㗎咁所以而家個實體經濟冇受惠。好啦，睇埋落去啦。當一眾嘅本地2、3線地產商喺早2-3個月嘅低息環境底下，都仍然出現債務違約。銀行咧就有權 call loan，甚至乎係無法向債權持有人償還嗰個嘅本息嘅時候本地利率咧卻係重新嘅回升。倘若美國聯儲局並未跟隨特朗普總統嘅呼籲減息半釐嘅話呢，咁香港嘅終極考驗似乎而家先至開始咋，所以係好大鑊成日又話美國減息，因為有個聯儲局長喺度嚟抬槓，都唔聽特朗普講嘅嗰條友
咁所以唔係話即係好似有啲人咁諗得樂觀，哇一定咧會今年減半釐㗎啦咁樣。如果減1/4咧，咁你點啊？同埋本身香港嘅息口就已經低過美國㗎啦，美國減1釐你又減1釐即係呢樣嘢本身都講唔通嘅。所以大家千祈咧就唔好聽嗰啲地產中介老點成日講到咧好似呢一個嘅息率咧就係同樓市好密切掛鈎嘅咁樣。講到個息率下跌咧，咁個樓市咧就會反彈㗎啦。嗱冇錯，我都承認呢個息口的而且確，如果下跌嘅時候咧，對於個樓市係會有一個利好嘅作用㗎。咁但係呢個並非話成個樓市嘅決定性因素嚟㗎嘛。咁你都要睇下，喂呢一個城市呢個經濟體，佢嗰啲基本條件同之前嗰幾年有冇一個好大嘅轉變咧？係咪啊？嗱，比如話而家近日出嗰啲咁樣嘅信息，全部都唔利好嘅喎。例如，喂原來嗰啲咁樣嘅高才，哇有好多都唔係常住香港嘅。咁當初特區政府話要搶人才，引入嗰啲大陸人入香港嘅時候，其實個目的好明顯就係要替補過去嗰幾年移民走咗嗰班咁樣嘅中產家庭啊嘛。咁你嘅目的其實係要提振香港經濟噶嘛。咁佢個人都唔喺香港住啦，咁點樣提振香港經濟咧？係咪啊？有啲走嚟混吉嘅白撞嘅即係有啲係呃身份證啦咁樣。喂，咁嗰啲冇用嘅喎，係咪咁呢個又係不利好啦。另外，發展商去庫存，喂而家唔係賣得好厲害嘅啫喎，潛在嘅私樓供應量仲有10.1萬個單位至於喺疫情期間走咗嗰班嘅外國專才，即係有啲去咗新加坡啦，有啲去咗第度啦。喂，嗰班走咗就走咗㗎咯喎，嗰班有冇曾幾何時大家聽到話翻轉頭先？呢度一啲都冇，係咪啊？咁所以先至話又話要去中東嗰度嚟到去揾機會招商引資，一陣間又整埋90幾個嗰啲咁嘅 terms 出嚟喺度嚟吹水，又伊斯蘭金融講嗰個都未必知道係乜嚟嘅。咁結果嗰啲咩嘢王子嚟到咁啊點啊？嗰啲就原來又係空心老官嚟嘅。咁你話俾人聽嗰個基本因素係咪好好咧？係咪純粹話嗰個息口下降？假設當佢真係下降啦，係可以就提振到個樓市咧。樓市唔係單一因素可以影響得到㗎。之前有班人都憧憬話，喂香港嗰啲辣椒切晒嘅時候，咁起碼對於香港嘅樓市都有多少個提振作用啦。結果係冇喎，即係嗰下死啊嘛。咁切辣嗰個效果咁梗係好大啦，係咪？應該理論上應該要好大啦，都冇效果。所以喂而家香港嗰啲咁嘅地產中介普遍都預計話，就算美國減息，香港跟嘅話咧，都係最多減1/4嚟嘅啫。減1/4嚟就可以令到個樓市升，有冇搞錯啊？切辣都升唔到，你減1/4嚟有咩效果咧？請問係所以就大家一定要憑自己嘅智慧嚟到去做決定，唔好聽嗰啲老點好啦，咁接住落去我哋睇睇路透社嗰個報導又點樣講咯喎路透社嘅報導話，隨住債券到期規模喺出年預計大增70%，而香港本地樓市銷售同埋估值咧就持續下跌，嗰啲香港負債累累嘅地產開發商及其債權人將會面臨住進一步嘅財務壓力啦。響上個禮拜，路徑基建咪成為咗自從2021年中國房地產債務危機爆發以嚟第一家未能支付債券利息嘅香港開發商。而喺今年較早時候另一家上市嘅同業英皇國際亦都出現咗首次嘅貸款違約。咁嗰個貸款違約係銀行嘅啫。路徑基建嗰個厲害之處就係佢債券嗰啲利息咧都俾唔到咁樣分析師表示商業地產行業嘅短期內係復甦無望㗎啦，而融資渠道日益減少就意味着更多嘅香港地產商將會難以履行還債嘅義務，即係話咧今年咧你唔好以為話已經爆得好厲害啦，出年更勁今年嗰間就大到不能倒啫，冇話間間都大到不能倒，呢個世界大細超㗎，大家都知㗎啦你800幾億咪大到不能倒咯，8億嗰啲可能追到佢天腳底㗎啦已經係，所以欠債咧一係唔好欠，
一係咧就欠到嗰個款項咧係天文數字嘅，咁就嗰個債主都怕你啦嚇。好啦，咁啊地產及相關行業啊就佔咗香港生產總值嘅1/4。該行業不斷上升嘅違約啊，不但止咧會拖累經濟前景，啊仲會咧對包括匯豐在內嘅債權人啊蒙上陰影㗎。呢啲金融機構喺本地開發商身上啊有非常之大嘅敞口啊！嗱，據倫敦證券交易所嘅數據同埋路透社嘅計算，香港地產商嘅債券到期額將會從今年嘅42億美元啊，爆升至到去出年嘅71億美元，哇，升70%啊！講緊啲債務到期喎，唔係講緊啲業績啊！標普嘅分析師 Edward Chan 就話喺未嚟嘅12到24個月裏邊啊，不排除會有更多嘅中小型地產商出現違約因為咧銀行正係削減對其貸款嘅敞口啦。情況係會發展到點呢？就係佢哋根本冇機會償還呢啲貸款嘅地步，好差好差。Edward Chan 表示啊，地產商主要持有寫字樓同埋零售物業資產，而呢兩類資產啊，自從2019年嘅高峰以嚟，個估值都已經係暴跌咗超過50%啦，而且咧仲睇唔到有復甦嘅跡象喎。因此，出售資產套現嘅壓力係極大嘅。點還呢？係嘛？還就唯有賣嘢啦，係嘛？賣唔到好嘅價錢啦，另一方面，如果市場出現更多呢啲咁樣嘅甩賣嘅情況呢，就會進一步打壓嘅價值，並且波及資產充裕嘅發展商啦。即係話大家咧一齊嚟到去散貨套現嚟到還債嘅時候呢，就會攬炒啦。所以呢，波叔個仔啊，啲人成日笑佢啦，係咪？咁但係都算幸運㗎啦，執到㗎啦。點解咁講啊？因為佢賣鋪就賣得早啊嘛。賣佢嗰啲咁樣嘅資產啊、商廈啊、大廈，佢賣得早啊！如果佢而家先賣啊，仲濕滯啊，仲頭痕啊！咁所以咧就算係咁啦，即係唔係點咧？係咪？我都唔識點講即係而家佢先至走去要撲水咧，仲失魂啊！喺一眾資金緊張嘅發債人當中啊，香港4大開發商之一嘅新世界發展，出年咧將會面臨住1.68億美元嘅債券到期，2027年咧就仲有6.3億美元嘅債務到期。麗新發展咧出年就有5億2400萬美元嘅債券咧係到期㗎。新世界因為有高達1800億嘅債務規模啊，就被視為咧係香港金融及樓市嘅最大風險之一。今年6月，新世界就通過一宗1120億港元嘅再融資交易啦，成功避免咗違約啦。新世界未有回應置評要求，麗新咧就拒絕置評㗎。即係老實講，出年新世界咩1億6800萬呢啲就美元計埋港元都係10零億，就濕碎啦，係咪？對比起今年嚟到計嘅話，咁但係所有嘅發展商計埋咧就554億㗎。你啊大到不能倒啫，係嘛？嗰啲銀行俾面你啦，係嘛？唔俾面你都唔得啦，因為驚住自己攬炒。其他嗰啲小型嘅咧又點啊？其他啲小型發展商點啊？同埋嗰啲小型發展商，佢未必係問大銀行借嘅喎。如果嗰啲細啲嘅銀行咧，佢又傾向咧係收咗錢先嘅，唔想同你玩嘅。咁其實新世界嗰單都係啫嘛。澳門大西洋銀行就話：喂，我唔玩啦，得唔得啊？咁後尾咧就唔得嘅，因為啲同業俾壓力佢。就要繼續咧被逼同意啦，要再融資啦，係咪？咁但係其他嗰啲細嘅發展商咧就冇咁多牙力㗎嘛，係嘛？好啦，報道話大部分香港發展商嘅債務咧都係嚟自銀行嘅借貸。反映該行業壞帳不斷增加嘅跡象之一，就係恒生銀行啊，今年上半年針對香港商業地產錄得咗25億港元嘅撥備。較舊年同期激增224%㗎。恒生嘅母公司匯豐更新咗內部模型，截至到今年嘅6月底，
香港存在重大信貸風險，但仲未違約嘅商業地產貸款餘額激增3倍，至到181億美元。匯豐就話呢一類嘅高風險貸款分類嘅增加，並非絕對反映信貸質素惡化，因為外部事件同市場狀況經常係會導致到呢個分類增加㗎啦，但係唔一定最終會造成實際違約㗎，即係佢高風險啫唔代表就100%違約啦咁你自己諗啦咁恒生就拒絕喺業績發佈會之外作出更多嘅評論啦。當時恒生就話預期信貸損失增加係由於採取審慎嘅態度，對新違約資產增加撥備等嘅因素所導致嘅。標普嘅數據就話啦，商業地產貸款佔咗香港銀行總貸款額嘅9%。喺呢啲嘅商業地產貸款裏邊啦，得7成有抵押嘅啫，即係另外嗰3成係無抵押嘅至於貸款嘅成數介乎4.5%到5.5%之間，標普就預測香港銀行業嘅不良貸款比率將會上升嘅。你個貸款成數4.5%、5.5%就好大鑊因為嗰啲咁樣嘅商廈一路跌㗎嘛佢如果攞即係當有抵押，無抵押又冇得好講啦，係咪？無抵押又冇啦，有抵押都死因為個價值跌咗嘅時候，你追唔到。比如話嗰等咁樣嘅商廈個價值跌1半咁先算，你做個按揭成數5.5%咁即係點樣咁銀行 call 窿都唔夠賠分分鐘係唔夠㗎，就算借5成都，因為你跌1半嘛，好誇張嘛。好啦，不過金管局總裁余偉文就話，香港銀行體系嘅資本充足、撥備充裕，具備良好嘅財務實力以應對市場波動總之就大概意思係信政府冇事好啦，至於話市場觀察人士點講啦？一啲嘅銀行就選擇不將違約貸款立即歸類為壞帳，或者係要求嗰啲陷入困境嘅發展商即時還款㗎，因為銀行都擔心哇咁樣搞法會進一步惡化咗資產質素，並且會喺行業裏邊引發骨牌效應即係驚住真係攬炒所以唔 call 窿啦，呢個一個方法啦，同埋冇將嗰啲違約貸款即刻歸類為壞帳拖住先buy time嚟㗎係好啦，觀察人士用指出部分銀行亦都避免因為發展商貸款違約而沒收佢個抵押資產㗎，原因就係都難以套現，而且就會擠壓咗一個本嚟都已經係大跌嘅商業地產市場啦。即係所以銀行嘅角色好被動，錢就借咗俾你啦，你還唔到咁點你話要展期咪展期咯，再融資咯，唔係佢可以點啫咁其實呢啲對於市民好唔公平嘅你試下作為一個嘅小業主，你話哎呀可能係失業或者咩嘅特殊情況突然之間你試下唔供樓3幾個月啦，銀行一嚟即刻出信警告你，二嚟就會就算你肯還後嚟再還佢都會罰你息嘅。因為你拖咗佢數嘛如果你再唔還錢再唔供樓斷供就收埋你層樓，咪攞嚟做銀主盤攞去拍賣攞去填數咯，係咪一般嘅小業主就咁嘅情況啦，梗係會沒收你資產啦，係咪？你都唔供樓咁，但係話而家呢啲咁樣嘅地產商係點呢？怕咗佢銀行買佢怕唔會因為佢債務違約貸款違約而沒收佢抵押資產，因為佢收嚟都冇用。始終嚟講喺香港私樓計二手樓，即係就算賣到個價錢賤啲都好啦，都會賣得出嘅。但係因為嗰啲嘅商業房地產真係曳得好交關，你沒收佢嗰棟商廈翻嚟把鬼賣又賣唔出，咁不如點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唔好搞啦咁樣。所以你話係咪對於一般小市民係唔公平？呢個世界冇公平嘅，真係喂，嗰啲大到不能倒嘅，你仲要買佢怕？一般嗰啲市民供少一期供遲啲供遲幾日都罰息啦，係嘛仲量聯行香港主席曾煥平就話：目前銀行積極選擇不大規模收回呢啲貸款佢哋希望爭取時間等待個市場復甦。如果削減呢一個嘅
發展商對發展商嘅放貸嘅話呢，反而仲會可能損害咗整體嘅經濟活動啊。總之呢，就係、你越借得多錢，銀行就越驚啊你啊！你借1萬幾千咧，佢就追到你暈啊！出信又有係嘛啊？揾嗰啲收數公司收你又有，咁所以就睇下點啦係嘛？好快啫，今年依家都8月中啦，出年就幾百億到期啊！好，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